大家好，我係九六六，早晨啊，又落嚟食早餐啊！咁今日咧都係好天喎，冇落雨啊，超級開心。其實落雨都係間唔中咁樣一陣咁樣咯。我哋每次都喺室內，好幸運啦。今一日咧食完早餐就過隔離 Louis Vuitton 抽獎咧，都係老規矩，抽完獎咧就去排下呢個 cafe，今日要打下卡啊入去，因為我哋好多時間啦，因為4點鐘先至做按摩，都冇乜特別嘢做噶啦，淨係會諗住去埋呢個 Louis Vuitton 嘅 cafe，再兜下 Pop Mart，跟住咧我屋企人又話要去多轉 Max 喎，因為我哋執完之後其實都仲有好多位，所以又可以去買下嘢啦。2號咧就係咁嗌我睇下有冇啲黃牛係太妹係有呢個良心價，但係其實應該唔會有嘅咯。不過都冇乜所謂啦，可以再去八下嘅。跟住就應該都係喺 Central 嗰度行下食下嘢啦。今一次未去嗰邊 Food Court， 今一次都去咗3個唔同 Food Court。同埋咧，我哋尋日搭咗 Terminal 21咧，揾到有間素食餐廳啦，都幾開心。就唔係 Food Court 入邊嘅，都係 Food Court嗰層，所以都幾好啊！好，咁而家又預備食嘢啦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九盧撈，而家嚟到 Louis Vuitton 嘅 cafe 啦，超級開心啊！終於可以嚟到打卡啊！舊年因為係新開張啦，超級多人啦，咁所以排唔到啦。今一年咧就第二年咧就冇咁多人啦，所以抽獎咧都係 keep 住可以每日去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啱啱抽完獎之後咧就嚟walk in 啦，咁咧就可以呢個 waiting list 咁樣啦，咁你只要輸入翻你嗰個嘅泰國嘅一個 number 啦，咁就可以打俾你噶啦。其實前一日咧，我哋已經預約過一次啦，咁佢係有打俾我嘅。不過因為嗰次太快啦，半個鐘都唔夠，咁我啱啱行到去唔知 Central World 定係 Sam 嗰邊咧，咁我就冇專登行翻過嚟啦。咁所以今一日咧就專登 stay 喺呢一個 mall 入邊喺度等佢個電話嘅。我哋頭先就上咗去 food court 嗰度hea 一陣啦。啱咧 lunch hour 啦，好多人嘅時候就收到佢嘅電話啦，咁所以就即刻落嚟可以打下卡啦，好靚啊呢度！咁佢仲有呢個限定白茶同埋嗰個曲奇餅啊，其實之前都有買過嘅，咁我純粹都係儲下啲罐嘅啫，飲都冇乜特別啦。好開心啊！終於嚟到可以打到卡啦！咁一陣間咧食完之後啦，就應該會行下去呢一個 Central World 嗰度啦，探下阿 Pop Mart 同埋啲牛啦，睇下會唔會買得到太妹啊、豹貓啊，仲有我都唔知仲有啲咩買啦，可以去八下啦。跟住就再行多轉 Max， 跟住咧就應該會翻一翻酒店先，跟住我哋就4點鐘再去 Central 嗰度去 Less Relax 嗰度做多一次呢個頭肩頸嘅 massage， 咁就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。而家要 enjoy 下先。
九樓咯。而家做完按摩啦，好舒服啊！因為係有敷熱嗰個枕啦。不過如果你話舒服就應該真係前2日我哋去呢個 Sam's Gateway One 嗰間再舒服啲，呢間都 OK。同埋今一次就冇咁凍咯，我記得上次呢度係好凍嘅。而家咧做完啦，又係時候要嘆下茶，同埋食翻個芒果糯米飯。咁啱啱好開心啦，喺 Pop Mart 度見到翻到豹貓，我見到個個都攞住個豹貓啦，一 set 咁樣。咁我就問嗰啲人啦，跟住啲人就話 Pop Mart 入邊有。所以即刻入去同屋企人一人買咗 set，超級開心。跟住原來咧，B 得咧出面嗰個咧都有盲盒㗎，所以一陣間嘆完呢個芒果糯米飯，我就要去八一八，因為呢幾日我哋去嘅時候咧都過10點咧，佢已經 close 咗啦。咁而家嘆完呢個芒果糯米飯，再行下，再去埋碧斯同埋食嘢啦。好，咁到時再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九樓咯。啱啱按完摩啦，咁咧跟住咧就去咗邊度啦？我哋去咗 B 得啦，因為佢出面有嗰個 pool 啦，有啲遊樂場咁嘅嘢啦，好多機動遊戲啦。跟住咧，我見埋入邊都有盲盒喎，咁啊，梗係入去望下啦。一睇啊，咁啊可以睇完就算啦，因為真係唔係太過吸引，擺晒都冇人搶啊。佢同呢個 Monchichi 啊 ，Crossover 話係咩手賣喎，都係擺晒喺度咯。同埋佢定價都比較高喎，我見佢1650泰銖，即係都成400幾蚊一隻，所以就可能唔係太過吸引啦，又唔係太靚。咁跟住咧就再行咗轉 Pop Mart，竟然啊佢係翻咗呢個 Cry Baby 嘅一個泰國限定啦。咁但係我早兩日咧已經喺呢個黃牛店度用鋪頭嘅原價買到，不過都係蝕咗，因為如果喺Pop Mart 呢度咧可以碌卡啦，同埋又唔使益啊黃牛可以套翻現喎。下次都係要三思。仲有啊，啱啱咧香港咧竟然出咗10款咧係可以喺官網度參與抽選嘅，連豹貓都有。不過我已經買咗2 set啦，因為香港咧係要抽啦，同埋唔知係咪有冇嘛？咁啊，另外炸蝦啦，仲有馬卡龍系列都係有嘅，咁啊全部抽晒啦！我嗌埋我啲親朋戚友一齊抽，咁就睇下抽唔抽得中啦。因為炸蝦料都炒到500幾蚊，佢原價好似係120蚊嘅啫。咁啊，而家嚟到 food court， 其實我啱啱已經食咗一個船麵啦，又食咗啲串燒啦，跟住咧仲買咗呢個咁樣嘅薯波椰青啊，同埋咧就試咗呢個試價呢個你嘅泰北嘅咖喱麵，都好飽嘅，不過又想試下喎，全部都幾廿匹咁樣啦。喺呢個 Central World 嘅呢個幾多樓啊？6樓啊嘅一個 food court， 咁就打齊晒3間 food court 嘅卡啦。咁啊，今日係 last 一 night 啦，我哋一陣食飽都係會再去行埋碧斯啦，因為我屋企人都話又係有嘢買嘛。好，咁啊，聽朝咧都係行程照舊繼續去呢一個食
食 buffet 啦，朝頭早，跟住就去 LV 度抽獎，跟住就翻酒店啦。因為我哋 call 咗車就要去機場啦，咁啊到時再影啦。